今日同大家介紹個港式燒賣。燒賣酒樓地位咧係差唔多10大名店之一嚟㗎。除咗蝦餃就到燒賣㗎啦。除咗口食同埋銷量都係一樣㗎啦。燒賣咧分類咧係好多種。我哋而家介紹呢隻咧就係傳統嘅港式燒賣，以蝦、豬肉、冬菇為主嘅。咁啊，燒賣喺自己屋企整唔整到嘅？屋企亦都可以整到，完全就可以整到，同酒樓嘅水平差唔多嘅啫。咁點樣為之一個好嘅燒賣呢？一個好嘅燒賣咧，就要蒸出嚟咧有口感，咬起上嚟咧晶瑩通透，同埋鬆身嘅。一食落去咧，真係一咬就鬆噶啦，嗰啲係為之一個好嘅燒賣啦。見好多唔同嗰啲皮嘅燒賣嘅，有啲係黃色，有啲係白色，咁嗰啲又點分呢？即係基本上都係以黃色皮為準噶啦，因為嗰啲係全部喺工場做嚟噶啦，即係嗰啲皮嗰塊皮啊。咁我而家好少人自己開皮噶啦，以前舊式嘅咧就係啲師傅要自己開埋皮嘅。咁所以全部傳統係機器做，即係工廠交嚟㗎啦。今日教嘅係咩嘅燒賣呢？豬肉冬菇燒賣，上面咧就加粒杞子個杞子冬菇燒賣。材料要點樣準備啊？啲材料咧就全部都喺街市嗰度買到㗎啦，主要就係豬肉啫，買埋嗰啲急凍蝦，跟住就冬菇。咁啊係嗰幾樣嘅。呢度咧時間關係，我已經預先整好咗啦。豬肉咧就2份，就對1份蝦。冬菇咧就隨意得噶啦。鹽味糖咧就1、2、3，即係點叫佢1、2、3咧就1份鹽，就2份味，3份糖。其他調味料咧就隨意加啲，或者豉油啊、蠔油啊嗰啲，你隨意中意就加，唔中意冇所謂嘅。咁撈埋嘢就得噶啦。酒樓咧就係用機器將嗰啲豬肉打到嘅起膠嘅。咁我哋屋企冇機器咧，就用手嚟搭啦。咁啊搭到佢起膠為止啦。咩為之起膠啊？即係將佢嗰啲裏邊嘅空氣逼出嚟咯，全部將嗰啲豬肉啊、蝦嗰啲撈埋一齊打。咁要打幾耐真係？都係打到佢靠經驗啦，睇打到佢咧起手感起膠就為即係黐埋一齊個叫做起膠就得㗎啦。10分鐘做下就可以㗎啦。用手仲要用手嚟打，因為你屋企冇機器啊嘛。最後就有個技巧問題咯，包嘅技巧問題咯。包有咩技巧？包到冇咩技巧嘅，不過主要就係工多藝熟嘅啫，包得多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你而家示範下點樣包啦。好，而家就教具體嘅包法啦。大概咧都係一般包起咧都係7錢到1兩度咧。咁跟住咧睇住個手用手嚟轉，咁啊揸埋就得㗎啦。哇，唔簡單喎，可以慢鏡試一次喎。而家包咗呢個先。包咗呢個再試過先。咁啊刮平個面，最緊刮平個面都得㗎啦。大概都係即係包起1兩度咁上下得㗎啦。嗱，咁啊再轉，咁啊再轉個手都要轉咧，就刮平個面就得㗎啦，咁就好睇㗎啦。睇住喺呢個手勢咧就要做慣咗就得啦，只要靠工多藝熟嗰啲。咁士粒咧傳統咧酒樓咧就咁上個細籠㗎啦。呢個杞子。咁好多通常都係蝦子㗎嘛，係咪？有啲就蟹子嘅，因為我屋企買唔到蟹子嘛，就用都有杞子嘅，即係屋企咧就可以分開嘅，因為酒樓就咁線粒咗一籠噶啦。可以包到幾多啊？呢個如果包晒咧20幾30粒噶啦。咁平時啲皮係點樣買嘅咧？即係有人專門交貨嚟嘅，自己屋企咧就去賣麵廠嗰度就有得賣噶啦。正面賣生麵嗰啲廠咧就一定有賣噶啦。我見到有啲一嚿白色嘅豬肉嘅，呢個豬肉係咪好緊要嘅咧？肥豬肉。肥豬肉咧係佔主要嘅，因為你要2份啊嘛，2份豬肉先對1份蝦噶嘛。只要蝦同冬菇啫嘛，主要豬肉為主咯。如果我唔係咁中意食肥豬肉，可唔可以整少啲肥豬肉㗎？可以減少㗎，即係你可以自己屋企可以唔落肥豬肉都得㗎，即係最樣素肉咯，咁就個口感冇咁好咯。咁如果係魚肉燒賣咧，又係點咧？魚肉燒賣咧就仲簡單，乜都唔使啊，就係用嗰啲鯪魚肉打爛鯪魚肉就包好就得㗎啦。魚肉燒賣仲簡單，酒樓都複雜，因為好多嘅材料混合埋一齊嘅。
哦，所以平時街邊食到嗰啲魚肉燒賣，落豉油辣油嗰啲呢，就係嗰啲鯪魚肉啦。係啦，淨係鯪魚肉，同埋有啲仲少簡單嘅其他嗰啲啲粉啊，加埋啲魚肉落去咁啊打埋嘅嗰啲最唔值錢嘅嗰啲，所以賣得最平。因為溝咗好多生粉喺度。酒樓嗰啲賣得咁貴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真材實料。佢會唔會發脹㗎？會㗎，蒸起少要發脹㗎，蒸起上嚟再脹大少少嘅。所以就留翻啲空位。你黐埋都唔怕嘅，食嗰時要夾開㗎嘛。因為時間關係要加快啲速度，因為響酒樓包咧係速度好快嘅，因為數量太大啦，一日差唔多做200籠㗎，一籠係4粒，差唔多800粒㗎啦。就包嘅數量係好大嘅。通常包一盤燒賣咧20零分鐘已經要包完㗎啦。一盤係幾多？一盤大約40籠到啦。咁要學幾耐先至可以好快咁做到呢個手勢齊到燒賣啊？咁啊，因人異嘅啫。如果係聰明嘅咧，快手咧就一學就識啦。1-2個月就可以㗎啦。如果唔識咧，即係要包好耐㗎。因為我哋以前都係自己收工就慢慢自己練咯。因為響開工嘅時候，人哋係唔俾高嗰啲㗎嘛，要做好多其他嘢啊嘛。你快嘅速度嘅手勢咧就咁啊，一定刮平個面就好睇㗎啦。咁啊搞掂啦。得啦，咁啊家庭即係搞掂㗎啦。咁啊蒸10分鐘，即係猛火計啊，要10分鐘就搞掂㗎啦。水滾猛火。水滾猛火就10分鐘。如果你家庭式唔夠芡，咪整多2分鐘咯，冇所謂。酒樓就係10分鐘嘅啫。好，而家就計鐘10分鐘。計多1分鐘。本嚟蒸10分鐘嘅啫，因為我屋企蒸多1分鐘咯，就攞穩陣啲咯。